Hello，大家好。其實咧有樣嘢咧，好想同大家分享好耐噶啦。大家平時見我成日做運動啦，係咪覺得我哋好健康咧？但係其實咧，我係有高醇問題嘅，係我衰嘅。其實咧10幾年前咧，我已經 check 到我醇指數係超標噶啦。不過我見唔係好影響日常生活，咁我咪冇理佢咯。直至到早排咧，我同我朋友食飯，咁啊大家講開，原來佢都有高醇問題喎。咁咧佢介紹咗一隻，就係呢隻啦，降醇速。佢話咧，佢食咗3個月，佢個醇指數咧由6.8降到去4.3。哇！我聽到個數字嘅時候咧就震驚，所以我心諗冇理由你得我唔得噶嘛，係咪？所以我決定 battle 一下。嗱，我都上網做過 research 嘅。呢隻降醇速咧成分天然，有300幾個中醫推薦，仲有好多真實用家分享添。當中包括一啲退休嘅護士啦，同埋大學教授。咁我食啊都食得安心啲啦，係咪？由今日起，我會開始一個降醇 challenge， 唔食西藥，唔戒口，食降醇速3個月。究竟我成唔成功？咁要留意住我啦。爸爸 OK 嚟緊啦。為咗佢，我真係要 keep 住心血管健康。有咩消息再同大家 update好冇？拜拜。